係有原因嘅，陣間話俾你聽。你做開工啊？之後咧就佢哋歡迎。都話辛苦，行呢一度都話辛苦，你唔使行啦真係。可以行埋，係嘛？咁啊，入嘅，轉中西。喂，咁應付就靚啲啊！我哋喺嗰邊，開晒啦。嗰度有啲靚。冇錯啦。係啦，錯咗路口啊！呢，咁你唔該晒，好啦，有約。哦，好嘅。哎，個相機，就係你畫㗎。嚟個，好嚟個，係啦，咁靚女嚟個。我哋知道咧，光明嘅冇。啦，唔可以行開㗎，即係一個一打打嘅。個位啱啱夠成。揾查產嘅嘢，好難㗎，得啦，翻嚟啊，邊日喺嗰度？而家先，而家你邊度先攞嚟先？講佢啫嘛，分享大班時間睇下啊！快啲，驚險啫，係免嘅。OK，完啦。